第三課百分數 3C 19題。咁陳先生就買入咗10公斤嘅甲級茶同埋2公斤嘅極品茶。咁買入嘅時候個價錢呢係103蚊同埋600蚊1公斤嘅。咁但係當佢賣出嘅時候呢，個價錢就變成咗400蚊同埋2500蚊。咁究竟佢賺咗幾多個 percent 呢？咁睇翻個成本先呢，佢係用咗幾多錢去買茶葉呢？咁就係130乘10，600就乘2，咁加埋係2500蚊去買茶葉嘅。咁但係當佢賣出嘅時候呢，就係10公斤乘翻400，而2公斤就乘翻2500。咁所以結果呢，佢總共係賣出咗9000蚊嘅。咁由2500蚊嘅成本變成9000蚊嘅售價，咁究竟佢賺幾多 percent 呢？咁個公式就係呢，新減舊 over 翻舊，咁所以答案呢就係260%嘅。26題，一個商人買咗一張枱一張凳翻嚟，咁嗰張凳呢成本就500蚊，張枱成本呢係750蚊。咁但係當佢賣出嘅時候呢，咁張凳呢就係蝕咗30% 嘅，咁而張枱呢就調翻轉係賺24%。咁我哋假設呢個售價一個係 C 一個係 T 啦，咁所以新價等於舊價乘翻1減30%，咁答案就350蚊啦。咁而張枱呢就係舊價乘翻1加24%，即係1.24啦。咁答案就係930蚊。咁究竟賺一筆蝕呢？成本呢就係500加翻750蚊呢個成本。咁而個售價呢就係350再加930。咁於是呢，新嘅價錢就係 C 加 T 啦，舊嘅價錢呢就係500加750蚊1250蚊，再 over 翻舊嘅價錢，新減舊 over 舊。咁結果答案呢就係賺咗2.4%嘅。